喺今集開始之前，希望各位觀看呢條片嘅朋友或者網友，你哋可以用1至2秒嘅時間嚟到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作為對我哋嘅支持，等我哋做得更加好。近嚟時晴時雨，晴天就30幾度，整到個人又燥，身體又發滾咁，仲有一樣就濕氣重。今日咧同大家分享花、生熟薏米、紅棗、冰糖、糖水，走咗冰糖咪當水咯。而家出邊好流行飲檸檬薏米水，餐廳、涼茶店、養生店都有得買一樽樽生熟薏米。生熟薏米咧就去水、去濕、健脾。但係咧平時唔好成日飲生薏米，攞生薏米嚟煲湯啊諸如此類，因為佢係偏寒涼噶。所以一定要跟埋熟薏米，熟薏米就係將生薏米爆過，咁啊爆成咁樣樣。咁出邊街買，我見到有啲即係佢係爆過，但係咧都唔似啲咁有少少燶燶地咁。咁呢個咧就係喺中藥店買嘅正宗火米啦，即係爆過叫火米。呢個咧就生薏米未爆過。曇花咧就係我朋友朝頭早摘咗俾我，但我未得閒煲，擺喺雪櫃嗰度就雪到咁嘅色啦。俾我嗰時係好靚噶，白雪過之後咧就咁曬過之後咧，佢都會變咗即係啡色。曬乾之後咧就變咗咁樣樣噶啦，就可以保存好耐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開始煲呢個糖水嘅程序啦。阿媽廚房。嗱，沖一沖啲曇花，用啲水浸一浸佢先。呢啲係雞心棗，唔係咁多地方有賣，要問嘅。咁有啲係剪開咗冇核，佢都叫做雞心棗肉，信唔信呢？咁啊，隨你啦。市面上多數都係新疆紅棗，咁細粒嘅雞心棗都幾難。功效點呢？自己中意買咩棗嘅啫，大家都係紅棗係咪？糖水咧最多就飲1碗或者係大半碗嘅啫，啲人會飲多嘅。就係生熟薏米咧，要煲耐少少，其他水要煲咁耐，俾4碗水倒。生熟薏米落去先。中醫嚟講唔係咁贊成啲男仔嘅飲咁多生薏米水嘅喎，所以咧唔好成日煲生薏米水。紅棗要去核。搣咗粒核出嚟啦。紅棗屬於係補血但係燥燥地嘅。我煲生薏米同曇花，所以我落啲紅棗落中和啊。等佢煲下先。曇花本來搣開一絲絲就煲，有啲人唔中意，所以我就咁成棵煲落去啦。咁呢啲可以搣咗佢。曇花有啲黏嘅，成棵都係核，我手嗰度都拎粒粒物質喺度，咁啊所以糖水會咁潤。一路煲一路都聞到紅棗個香味啊！生薏米基本都發大咗，熟薏米更加嫌大粒啦，落啲曇花落去。好似啲水唔係好夠，可以加啲熱水落去。感覺上落咗曇花之後，啲水係溶啲嘅，落埋冰糖落去。本身係血糖或者怕甜得滯咧，你可以唔落下。全程都係用中小火，驚佢滾得緊要，噴晒啲水出嚟。咁我倒啲冰糖咧溶晒噶咯，就可以熄火噶啦。今集已經差唔多啦。
多謝各位嘅收睇。詳細嘅食譜我哋會上傳喺 Facebook 嘅專頁裏邊，有興趣嘅話可以查閱。另外，如果喜歡我哋頻道嘅話呢，可以訂閱我哋嘅頻道，以作對我哋嘅支持。希望大家喜歡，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